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朋友你哋好啊，咁啊去到星期六嘅晚上9點鐘，咁啊而家你哋收聽緊嘅呢，就係新城數碼生活台嘅節目不怕生死，我係主持人Arnold梁子敦。咁啊去到星期六嘅晚上呢，咁啊大家每逢聽到我節目呢，都知道呢必定係講下一啲同死有關嘅題目噶啦。咁不過咧喺今日介紹我呢位嘅嘉賓之前呢，咁啊有個少少嘅推介啊，咁就係呢，因為都知道好多朋友呢，即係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同我講話啊，知道你做電台節目喎，咁啊但係呢，之前嗰啲就聽唔到啊，因為已經過咗啦，咁點算呢？冇辦法可以即係聽得翻之前嗰啲節目呢。咁呢，就因着呢啲原因呢，咁我就解決到呢個辦法啦，就係呢，我就喺呢個 Facebook 呢，就開咗一個 page，咁個 page 個名就係我呢個節目個名不怕生死。咁啊，所以咧，如果咁多位嘅聽眾朋友，你哋有興趣想聽翻之前嗰10幾集嘅內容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哋就可以去 Facebook 就打呢個不怕生死咧，咁你就會揾到咧我呢一個節目嗰個 page。咁啊，你 like 咗佢，就撳個手指嗰個掣啦嚇。你 like 咗佢之後咧，咁咧你咧就可以咧就喺入邊咧就揾得翻我之前嗰度10幾集嘅嗰啲嘅我已經擺咗上網嗰啲之前嘅節目嘅內容噶啦。咁啊，即係呢一樣嘢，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即係上去聽啦，又或者介紹。如果你覺得呢個節目都幾好喎，咁啊你可以介紹下你嘅朋友咧，等佢哋都知道，咁亦都可以咧上去聽翻我哋之前嘅節目嘅。好啦，咁啊翻嚟今日嘅時間啦，咁咧將會咧即係嚟緊呢2-3個星期咧，咁我咧就會踏入去呢一個用宗教嘅角度就去講死亡嘅。咁而今次第一個即係我會推介俾大家嘅宗教咧，就係呢個佛教。咁所以咧，今日嘅嘉賓就係咧一位嚟自法性講堂嘅住持，就係釋法忍法師嘅。咁啊，法師你好，晚安嚇。你好啊，係啦。咁啊，我哋即係今日咧就用佛教嘅角度就去講下死亡啦。坦白講，我就真係非常之唔熟嘅，因為我本身就細個就喺天主教小學返學啦，中學亦都係天主教中學啦。咁啊，大學就冇乜特別啦。咁啊，而家就係基督徒嚟嘅。咁啊，所以咧即係我其實對佛教都有興趣，不過就真係坦白講係毫無認識咁滯嘅，尤其是即係我除咗知道佢死亡就係死咗會有下一世有輪迴咁。即係六道我都略略都還知道有啲咁嘅嘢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就乜都唔識啦。咁所以可能即係需要法師都可能都同我哋講下，或者可能我哋好多朋友都唔知究竟真係佛教嘅死亡觀係點，或者一個臨終嘅病人啊等等呢啲嘢，咁好多人都要請教下法師去同我哋講解下啦。OK， 其實你都唔係一個好特別唔識㗎啦。咁原因係咧，其實我哋相信絕大部分人啦，就算佢話佢略知一二都好啦，都應該係從一個民間宗教嘅嗰種嘅認知去入手嘅啫，佢唔算係完全理解。咁譬如話即係點樣計頭七啊？點樣係咩7749日啦？應該做啲咩俾佢啊？燒唔燒嘢啊？呢啲咁樣嘅概念咧，其實都唔係佛教本身有嘅，係佢哋即係吸收咗啲嘅佛教嘅邏輯之後咧，就慢慢去演變成咧一啲民間信仰裏邊有嘅認知嚟嘅。其實法師啊，你講起咧就真係我有個問題，即係我諗我先有一個問題問先，就因為咧我工作咧經常都去殯儀館，其實咁啊陪住啲死者家屬啦，咁咧。好多時啲屋企人咧，即係嚟揾我哋想傾一啲殯儀嘅時候咧，佢都撈到亂晒，就係佛教同道教。佢話我又想燒嘢，又要打齋。咁我話其實呢啲似乎係道教嘢嚟嘅，但係佢又噏唔出嘅。但係我又拜觀音嘅，咁又點咧？即係啦，會唔會先幫我哋處理下呢個問題？究竟嗰啲係一個乜嘢嘅宗教儀式嚟嘅咧？嗱，其實咁樣嘅，如果佢係咁樣咁炒埋一碟咧，都可以好簡單就將佢歸類成咧，佢係民間宗教嘅信徒，咁即係話佢有啲特質嘅，佢冇一個特別嘅宗教人嘅身份，咁佢往往咧人哋問佢究竟你係乜嘢嘅身份嘅時候咧，佢都會話自己係信佛嘅，或者係拜佛嘅、拜神嘅，好多時都咁講，係啦，好多時都咁講嘅。咁但係咧，實際上佢又冇歸依呢個 identity，即係冇歸依到，即係冇進行入教嗰個儀式嘅。而佢嘅嗰個認知上邊啦，可能係觀音佢又拜下啦，黃大仙又會拜啦，天后啊、女祖啊，地
主啊，乜嘢都拜噶嘛。冇錯啦，係咯咁而佢又唔係好明白所謂咩因果報應嘅邏輯啊，甚或會去用即係肉類啊、酒啊呢啲咁樣去拜祭嘅話咧，好可能都可以幫佢歸納成為咧民間宗教嘅信徒。咁其實如果你問呢個嘅角度嘅話咧，其實中文大學咧有位教授咧，佢係專做呢個香港道教儀式個研究嘅，就叫黎志添。黎志添係啦，咁阿黎教授咧，佢就做好多呢個所謂嘅呢個喃嘸上邊嘅嗰個研究，咁佢都發覺其實嗰啲主家喪家咧，佢係搞唔清究竟自己想要啲咩嘅。咁而最近咧，我哋 Hong Kong U 呢一個嘅所謂死亡嘅個 conference， 我哋相遇嗰個 conference 裏邊咧，其實我哋報告嘅嗰篇文章咧，同我哋今次研究咗2年嘅一個研究計劃就非常相關。就我哋做一個嘅廣東佛教儀式嘅嗰個成個發展。咁喺裏邊咧，我哋都發現咗咧，其實有個狀況就係其實民間人咧。佢哋去揀呢個宗教儀式咧，某程度上咧係受住社會一啲嘅經濟因素同埋社會因素去影響，就未必係純粹係因為信仰呢一回事嘅。咁譬如話有啲嘅殯儀嘅經紀啦，咁佢都會即係 direct 嗰啲嘅主家啦，因為佢聽到你話我要打齋咁樣，咁喺佢哋嘅邏輯裏邊咧，打齋咧就基本上就係歸納咗去呢一個道教裏邊嘅嗰個嘅範疇，咁就請呢個正一嘅南無先生咧就去處理呢一個嘅南無打齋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因為呢一個嘅民間宗教信徒咧又好 open 啊，即係話佢哋好容易去接受，總之嗰類嘢咧，佢都覺得係都相關嘅，燒嘢啊，燒香啊，拜祭啊，打齋啊咁樣，佢就已經係將佢睇成係咧係一lot嘢咁樣，咁佢又唔會覺得係特別有啲乜嘢嘅問題係好似其他宗教或者係我哋所謂西方宗教咧嗰個系統咁明顯，咁所以喺宗教學上邊，因為我自己本身讀宗教出身嘅，咁宗教學上邊咧，其實對於呢一個嘅民間宗教嘅嗰個嘅判別啦，或者係定義咧，其實係大概有一個咁樣嘅最籠統嘅分別，就係一啲嘅所謂嘅 traditional religion， 即係傳統宗教咧，係好明顯地佢有個嘅規矩啊，有佢嘅嗰個 society， 即係譬如話你哋有 church 啊，係啦，即係基督教啊，即係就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架構啊、系統啊咁樣樣。係啦，咁譬如話你哋有信義宗啦、循道衛理宗啦、聖公會啦呢啲，咁其實好明顯嘅。咁而佛教亦都有佢哋自己本身一啲嘅系列嘅架構，民間宗教係冇嘅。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咁你平時去啲乜嘢嘅地方去做呢啲嘅宗教活動咧？佢會話俾你聽，可能黃大仙咯，可能係佢附近嘅屋企嘅嗰個嘅嗰間廟仔咁樣，係嗰間廟仔咯，係或者喺自己屋企拜祖先嚇，自己有奉咩觀音啊，有奉黃大仙啊，咁樣去做呢啲拜祭。咁而佢哋係冇一個嘅好系統嘅所謂嘅 social structure 喺裏邊，即係宗教嘅 social structure。咁而亦都冇辦法講到自己係乜嘢嘅信仰嘅，咁佢就攞咗咯，話我拜佛嘅。總之我就拜嗰啲嘢啦。係啦，我拜神嘅咁樣咯。咁有一個咁樣嘅理解。咁即係唔可以話係好容易一刀切咗究竟佢哋係咩人。咁因此就無論係扶乩啊、打小人啊、拜黃大仙啊、拜祖先啊呢啲一紮咁樣嘅信仰咧，喺宗教學上邊咧就將呢一班人就歸類叫做民間宗教。或者叫中國宗教，就同印度教好似嘅。印度教其實都唔係一個宗教嚟嘅，係一個好普遍嘅宗教文化。所以就算伊斯蘭教入去印度都好啦，都冇辦法將佢連根拔起。係就係因為佢哋信嗰啲嘢就好根深蒂固嘅，係唔係一個嘅好有系統嘅一個嘅宗教嚟嘅，而係宗教文化深植喺每一個家庭啊、每一個人裏邊咁樣。明白，即係總之就係你係呢一個文化嘅人，即係譬如我哋中國人就總會即係或者咁講咧，喺我哋文化入邊咧，就總會有啲神我哋係相信啊，要拜下，即係當我哋有時唔開心啊，或者面對啲痛苦嘅時候咧，就要去嗰度就去做一啲嘢啦。即係譬如我哋紅磡，即係我哋即係喺我嘅辦公室紅磡附近就觀音廟啦。我記得就觀音借庫咧就哇不得了嘅，好多人嘅。但係就唔關我哋事嘅喎。係啦，係啦。嗱呢個就民間宗教咯。係啦，係啦，但係好特別噶嘛，即係譬如觀音，即係如果喺我認知入邊都係一個即係佛教嘅人物嚟噶嘛。咁但係嗰啲去嗰啲人又其實又可能唔係好佛教徒嚟嘅喎，其實又係即係呢啲就係頭先即係法師所講嗰啲嘅就係一啲民間嘅信仰嚟㗎啦。冇錯，冇錯。明白，哇！即係都開始咧，慢慢讓我咧有個概念咧，即係知道究竟即係尤其是以往咧好多時去到殯儀館咧，啲人都
都唔知自己想信啲咩做啲咩嘅話，但係呢啲咧就我哋統稱就叫做民間嘅宗教。好啦，咁啊喺呢度咧都起碼我哋嘅即係聽眾們咧先有個初步嘅認識先。咁我哋咧即係休息一陣翻嚟咧就再同阿法師咧就真係講下咧即係佛教啦。好，講翻到佛教啦，究竟佢入邊又係點睇即係死亡呢啲嘢嘅咧？好，我哋轉頭再講。再見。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梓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休息過後翻嚟之後呢，我哋就繼續而家大家收聽緊嘅就係新城數碼生活台嘅不怕生死呢一個節目。咁我係主持人Arnold梁梓敦。咁啊，今日嘅嘉賓呢，就係嚟自法性講堂嘅釋法忍主持。咁啊，佢係即係法師啦，係啦，你好啦。咁呢頭先休息之前呢，我哋就請阿法師呢，就同我哋即係教咗我哋呢，就係究竟即係我哋平時去搞殯儀式嘅時候呢，即係嗰啲又話自己拜佛啊，又話自己拜神啊，咁都，但佢又話自己都唔知係佛教定係道教定係唔知咩宗教嘅嗰啲嘅朋友，究竟嗰啲嘅儀式或者其實佢信緊啲咩嘢呢？咁啊，剛才阿法師就話咗俾大家知，我哋呢，其實呢啲呢，就係統稱我哋如果係宗教嘅嗰個研究角度嚟講呢，就叫做民間信仰，係啦。咁啊，嗱當然啦，今日請阿法師上嚟呢，就梗係講翻你自己嘅老本行啦，係啦，就係講翻即係佛教呢一樣嘢啦。咁啊，亦都因為我哋節目梗係講死噶啦先，咁所以呢，即係都好想即係請教阿法師呢，不如同我哋略即係講下就係即係佛教嗰個嘅死亡觀其實係點樣樣嘅咧？我知道好闊嘅呢個問題，係啦，呢個觀呢個問題真係闊得好緊要。不過可能反而請阿法師咧，你俾翻啲建議我，就係我哋點樣由邊個角度去同我哋啲朋友去講會好啲咧？我諗相信從你嘅專業去講先啦，即係你都係想係幫到啲臨終人啦，乃至到就係佢嘅親人等等嘅嗰個層面。咁我哋就講一啲係即係建設性大啲嘅，好啊，係講緊點樣可以利益或者係把握嗰個死亡，係令到所謂生死兩相安咯。即係在生嘅人亦都好，咁而將要過身嘅人咧，亦都係會話去得好之餘，去得安樂之餘咧，就係希望佢未來都會安穩啊，未來都會幸福。咁你所以問呢個問題咧，我哋就會係好似都幾成個系列咁樣講噶。咁就從我哋話死亡嘅嗰個情景咧，其實有前因後果嘅，即係人點解會死咧？咁我成日都會同啲學生啦去討論一個問題，就好似而家科學上邊去講死亡咧，就某程度上醫生梗係會同你講話 certify 啦，係即係譬如話腦幹死亡啦，或者心臟嘅跳動停動啦，係啦，冇呼吸啦咁樣。咁但係佢解釋唔到俾你聽，點解佢會去到嗰個 moment 佢會停咧？咁佢只能夠講話，因為佢係某種病患引致到有咁樣嘅狀況出現，所以佢心臟就停頓啦。咁我哋就會問，咁點解會喺嗰陣時會有嗰個病痛出現咧？咁所以喺佛教裏邊去講，其實死亡嘅因緣咧，就係所謂有前因後果。咁佢講嘅死亡總共有3類，咁一類咧就叫受盡而死。受盡咧即係話你由過往，因為佛教講3世因果啊嘛，過往無量世乃至到上一世所積累落嚟嘅一切善惡業，導致到呢期生命嘅嗰個長短有幾長？假設80年咁樣啦，咁其實就係我哋一定知嘅，人嘅嗰個嘅基因令到佢嘅嗰啲嘅臟腑咧係能夠可以 run 幾耐嘅，但係佢只能夠譬如話係support 成個身體，可能係操作70年咁樣，咁呢一個就已經係有一個嘅一定數量喺度。咁但係呢個一定數有冇得改咧？喺佛教嚟講係有一啲嘅 improvement 嘅，即係可以改善嘅。例如譬如話你運動啦，譬如話少啲煙酒啦，少啲進食肉類啦，咁樣其實係可以令到佢嘅機能咧係再攤長少少嘅。但係如果我哋一般咁樣計咧，就係總之你嘅心臟只能夠負荷跳到70歲，咁就冇噶啦，就要停噶啦。咁呢個就叫受盡。咁 OK 啊，呢個好明白啦，呢個說話好明白啦。OK，好啦，咁第二個咧就叫福盡。福盡咧就係呢一期生命裏邊咧，你可以享用嘅嘢，食嘅、着嘅，總之一切資生之具就叫福。資生即係話用讓你嘅生活可以一路進行落去嘅，用晒就會死嘅。咁包括邊啲咧？就係譬如話餓死咯，凍死咯，咁呢啲就為之係福盡而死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同前因有關啦，就係佢過往積累咗幾多善業，導致到即係好似你儲咗幾多錢，
係貨你今期生命用。但係使晒啦，使盡咗就冇㗎啦。係啦，使晒就冇㗎啦。咁兩樣嘢相互相成。咁係咪？但係我有啲人就係譬如我貪心啲，或者我大使啲，我嗱臨使晒，咁咪早死咗咯。容易死係啦，容易死。哦，咁即係佢大使啲，咁容易啲食晒或者係用晒嘅嗰啲福，咁樣佢就會容易係死亡嘅。咁呢個就為之福盡而死。咁而第三種就叫橫死。橫死即係話佢嘅壽命係有一定喺度㗎啦。即係譬如話就心臟係真係跳到70歲先會過身嘅，但係因為中間佢插入咗一啲好強大嘅負面嘅因緣落去，令到佢自己咧唔能夠享盡個70年嘅呼吸，就會導致到死亡。譬如話食錯嘢，譬如話遇到一啲嘅醫生，嗰啲醫生俾錯咗藥佢，或者遇唔到一啲好醫生。或者係一啲嘅所謂嘅天災橫禍啊，即係意外啊，係啦呢啲咯喎，係啦，即係話其實佢心臟可以跳70年嘅，但係你喺中間就已經終止咗，佢跳唔到70年就已經死咗啦。咁我又好奇想問啦，咁自殺咧？自殺算係啦，因為佢係自己，即係佢未應該 suppose 係未死噶嘛，但係佢自己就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啦。係啦，即係話佢喺嗰個壽嘅嗰個終點之前，佢賦予一個好大嘅條件、好大嘅緣，而令到佢喺中間終止咗個壽命，咁樣就叫做橫死，即係佢突然間殺出咁樣啫嘛。其實橫禍橫死喺佛教個概念咧，就係佢唔係順住嗰個直線走，佢中間插入一啲好強大嘅因緣，突然間導致到佢生命終結。明白係啦，咁如果我哋喺呢3個部分嚟講咧，就係喺你嘅專業啦，臨終關懷裏邊可以幫到嗰個嘅將要過身嘅人啦，同埋佢哋嘅親人咧喺邊度着墨咧，應該都係普遍頭嗰2種，壽盡同埋福盡嘅。咁而佢有幾多壽命同埋有幾多福咧，就喺我哋嘅眼光上邊咧，就係佢以往無量世、前一世乃至到佢今期生命所做嘅一切咧，就導致到佢有呢一個死亡嘅現象會出現。咁喺當中咧，就會因為佢過往做嘅一切嘢咧，就釐定咗佢死亡嘅情景會係點樣嘅。咁我就喺個瑜伽師地論裏邊咧，其實就係去描述咗死亡情景總共有3種。你覺得好煩啊？聽完呢個節目，咁可能有啲人喺度作即刻喺度寫。有3種死，有3種情景咁樣。咁邊3種情景咧？就所謂善心死、惡心死同埋無記心死。咁其實善心死嘅意思就係我死得舒服，即係好死。係啦，好死，冇任何嘅牽掛。唔起所謂嘅貪嗔痴，貪嘅意思就係話我都冇辦法可以再留戀噶啦，我唔執着，我唔想要多啲。嗔即係話我唔會因為我病痛或者我死亡會有一種怨恨喺度。痴就係明知要死噶啦，留得一刻又點，留得多一個禮拜又點咧？咁呢啲就叫執着，有冇執着？咁如果係因為自己死亡嘅時候，我完全冇呢3種嘅情緒出現，而心裏邊係一種好自在啦、放下啦咁樣嘅情景嘅話咧，我就叫善心死。哇！呢啲好平靜喎，真係死得係即係死得眼閉㗎咯。係啦，所以你要幫佢哋就係幫呢一下，即係佛教嘅嗰種嘅臨終關懷咧，應該做嘅嘢咧就係要確保到嗰個臨終者要達至到一種善心死嘅情景。哇！我就咁聽我都已經覺得唔容易，因為有啲人可能佢死嘅時候帶咗好多怨恨啊，即係恩怨情仇啊，好多呢啲嘢噶嘛。係啊，咁所以佛教講話即係宏法嘅嗰個嘅眼光咧，當然我成日都話明陽兩利，咁但係人未死，你應該就已經要處理好佢即係呢期生命裏邊佢對於自己嘅種種因緣嘅理解。即係有好多人係即係好似一般人講話即係幾十年都唔化，好難化嘅。其實喺佛教角度，咩叫化？就係你完全放下叫化，咁冇乜人係話短活幾十年就會學懂咗化咯。咁而所謂佛教嘅臨終關懷咧，就主要希望可以協助到臨終者係達至到一種所謂善心死嘅死亡情景。咁佢有善心死嘅死亡情景嘅話咧，佢呢個死亡質素咧就為之係高，為之好嘅。咁我陣間再講下即係點為之係即係個質素好會有啲咩嘅效果啦。咁而另外一種就惡心死，惡心死即係其實就係不善心啦。頭先話如果善心死就冇貪嗔痴，自在放下安穩。咁如果惡心死就係調轉，死嘅時候好貪戀啦，即係所謂貪生怕死啦，好多牽掛啦，好憤怒啦，有啲人會問啦，即係可能好後生，即係10零歲咁。點解我有呢個病啊？冇錯，係啦，即係怨天怨地。因為我都記得我印象中喺我嘅工作入邊咧，曾經真係有時見到啲病人咧喺死嗰段階段咧係幾痛苦㗎。個痛苦係即係。
喐嚟喐去啦，咁啊，甚至係咧你見到佢哋咧，即係已經好弱個身體咧，但我哋有時真係見過有啲人係一路都唔肯斷氣，即係你會見到就係哇一路都拉住咁樣咧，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已經冇乜反應噶啦，但係有時就會有咁嘅狀況出現啦。係啊，咁呢個就會又係咯，個死亡嘅品質係咁樣，咁所以就導致到佢嘅日後會係即係一個唔好嘅發展啦。咁就即係兩傷唔安嘅啦，即係在生嘅人亦都見到咁樣嘅情況，其實你都會見啦。你係即係一啲做臨終關懷嘅部分，咁如果佢真係咁牽扯得咁緊要嘅時候，咁在世嘅人就算喺佢過身之後咧，都會諗翻，其實佢咁樣去會唔會好唔好㗎？佢究竟係即係執着啲乜嘢，牽掛啲乜嘢咧？點解我哋唔可以做好啲？諸如此類。明白。OK， 咁第三樣係咩嚟嘅咧？第三樣我哋就叫做無記心。無記其實就係 neutral。咁大概可以適用於係邊啲狀況咧？譬如話佢一下子死亡。即係毫無預備之下嗰啲，冇錯，諗都諗唔到噶啦。又或者係即係夢中，如果佢完全係唔辛苦嘅，都可能會有呢種無記心死。又或者係即係好昏迷嘅狀態，咁而喺個昏迷裏邊，佢嗰個意識係唔清醒嘅，咁佢都可能係無記心。咁無記心就即係好似一把秤咁樣啦，就睇下佢過往究竟做過啲乜嘢善惡業，先可以知道究竟佢未來嘅路係點樣。咁所以都幾複雜嘅。我哋陣間先講下呢啲死亡嘅品質啦，究竟會導致到一個乜嘢嘅後果？點解我哋有咁重視？係真係好重要嘅事嚟嘅啫。唔該，你陣間搞佢。好啊，好明白。好，咁我哋咧就聽一聽新聞同天氣之後咧，我哋翻嚟就再聽下究竟法忍法師點樣同我哋再詳細啲講下頭先嗰種三種死嘅方法，有咩分別？好，我哋轉頭再講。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咁而家大家收聽緊嘅呢就係不怕生死呢一個節目，咁我係 Arnold 梁子敦啦。咁今日呢就其實我哋就會係一個佛教系列嘅第一集，咁因為當然呢，所以就請咗一位嘅法師上嚟啦，就係釋法忍法師呢，就同大家講下即係究竟喺佛教入邊即係點睇死亡嘅。咁剛才呢，就喺呢一個新聞同天氣之前呢，就講咗3個詞語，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啊？我即刻就寫低佢，我驚唔記得啊嘛。就係呢善心死啦、惡心死同埋無記心死嘅，係啦。咁講咗3樣嘢，咁都有解釋過呢3樣係咩嚟嘅。咁但係當然呢，就梗係要繼續請下阿法師呢，就再同我哋講多少少，究竟呢3樣嘢對一個臨終病人嚟講，即係尤其是當我哋要去到去關心呢啲臨終病人啦，或者我啲嘅臨終病人家屬嘅時候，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做啲咩嘢，可以達到即係似乎最好就係呢個善心死啦，係啦，點樣去到嗰個位呢？係啦，咁頭先你都講啦，即係臨終關懷最重要嘅就係關懷啦、教育嗰部分嚟嘅。咁點解我哋睇呢件事睇得咁重咧？就頭先點解會引入呢個所謂嘅3種心死咧？就因為我哋有講過，其實死亡喺佛教你有睇咧，係一件自然現象嚟嘅，即係冇人可以逃避，冇人可以離開。總之你有出生嘅話咧，就必定係會有死亡嘅嗰個出現嚟嘅。咁喺呢一個嘅情況裏邊咧，所以佢係我哋睇成係一件好中性啦、好自然嘅事。咁但係咧，如果積極去講嘅話咧，佢係一個可以改善未來生命嘅一個機會，甚至乎係可以直情係達至到一個所謂解脫嘅可能嘅。未來生命即係講緊下一世，係啦，即係你可以改善下一世嘅生命，同埋即係下一世嘅幸福，都係可以操縱喺你呢個死亡情景裏邊嘅。咁犀利喎！一定要話俾大家知啦呢樣嘢。即係其實係真係好重要一件事嚟嘅。咁又甚或就有啲嘅我哋所謂嘅修行人啦，或者係佛教信徒啦，佢都會睇呢個死亡嘅情景咧，甚至乎係一個嘅解脫嘅機會。咁所以咧呢一種嘅3種心死嘅講法咧，就係我哋所講嘅點樣去把握、去改善個生命，或者係改善未來一期嘅去處等等嘅一個嘅關鍵啦嚇。咁所謂呢一個嘅善心死嘅部分咧，就係點樣可以話佢咁架勢，即係我哋講咗個效果出嚟先，然後再去講點樣把握啦嚇。咁就話説咧，呢一個嘅善心死嘅後果咧，就係佢當下已經有嘅嗱。善心死係第一個 moment 嚟嘅啫，即係話佢呢一種嘅死亡嘅情景咧，就可以被界定為善心死。咁善心死喺佢未完全斷晒氣嘅時候，呢一個發展裏邊咧，佢有啲乜嘢嘅好處咧？個經文裏邊係咁講嘅，佢話如果善心死嘅人，佢就會喺死亡嘅時候遇到2種嘅幫忙。
一種嘅幫助就係話，你哋讀呢一個嘅即係所謂生死教育嘅時候，一定會處理到啦。人死嘅時候，而家啲科學同埋醫學上面都會驗證到咧，人係會將佢呢一期生命嘅所有嗰一段落去 loop 一次嘅。係啦，即係回顧一次啦。冇錯啦。咁響善心死裏邊咧，佢就好好嘅。佢就話響回顧嘅時候咧，佢係會淨係回顧於佢呢一期生命裏邊所做過嘅一切嘅善法。即係做過嘅善事，即係做過嘅好事就淨係睇到好事。係啦，尤其是喺裏邊係最積集得最多嘅，即係最習慣嘅嗰個好事，咁就會一路 keep 住保持住當中最重嘅最習慣嘅嗰個善法，直至到死。好啦，咁如果你可以保持住呢一個善念呢個善法直至到死嘅話咧，因為佛教唔好意思，我又要嚟有三種得唔得？好啊，得。咁我哋就話啦，原來咧人咧投胎去邊度咧？其實大家而家已經可以咧 estimate 到啊，即係佢可以預計到，幫大家評估下噶啦。攞張紙攞支筆出嚟，自己一日去計一計數咁樣咧，其實已經知大概會去邊度投生。咁就話啦，如果一個眾生，佢咧係喺一期生命裏邊咧受住3種嘅影響咧，就會知道佢去邊度往生嘅。第一種咧，我哋就話咧隨重受生嘅，善業重定係惡業重？係啦，咁惡業重嘅，譬如話貪心重嘅就往餓鬼道生啦。咁嗔恨多嘅，即係成日嬲嘅，就會往地獄道生啦。愚痴即係話明知不可為而為之啦。或者唔明因果啦，等等，咁呢啲就會往畜生道而生啦。OK， 咁而善法嘅咧，譬如話人咁樣啦，佢唔做殺盜邪淫妄語呢4件根本嘅惡事嘅話咧，咁基本上可以保得個人身。即係可以做翻人，係啦。咁就生天嘅話就要加啲布施啦，同埋就心靈上邊都會冇貪嗔痴咁樣等等嘅修行先能夠上天嘅。咁所以話其實隨重受生咧就係睇唔係淨係死亡情景啦。嗱，我唔好意思啊，即係好會講嗰件事好複雜咁樣咧。我哋因為點解要調翻轉頭講咧？你點解會有善心死？就嚟自於其實呢一期生命之前，我所積集過嘅究竟係善法多定係惡法多？如果善業重嘅話，其實佢係一個效應出咗嚟咧，就應該個眾生都會善心死嘅。即係話你個一生入邊咧，你首先要知道就係你做咗，即係如果你個人成日都做壞事嘅，根本上你個回顧一生就回顧唔到有咩好事出到嚟噶啦。係啦，咁嗱，佢又因為兩件事嚟噶吓。如果佢成世人都係做壞事多嘅，譬如話食煙飲酒食肉多嘅，咁佢可能身體已經係唔好啦。咁可能佢死亡情景係辛苦啲嘅，死亡嘅時候辛苦嘅時候，咁佢可能好多怨恨。或者好多嘅執着喺度嘅，咁佢咪導致到惡心死咯。咁惡心死嘅時候，咁佢又會諗翻啲唔好嘢，又係諗翻以前點樣蝦蝦霸霸啊，或者講粗口啊，打人啊咁樣諸如此類。咁可能佢諗翻嘅都係呢啲，咁佢就執住呢一個嘅最惡嘅嗰個意念，直至到斷氣。哇！真係好辛苦啊，真係好辛苦嘅。好啦，咁我哋就話啦，咁隨重受生啦。但係點解我哋就成日都話佢嗰個念頭咁重要咧？因為咧，除重之外，仲有隨習啊，即係佢嘅習慣習氣喺邊度？習慣於放下嘅，即係個人睇得好開嘅，佢成世人都係咁樣嘅訓練嘅，咁佢好自然就係善心死，好自然就係往生去善道。咁如果佢嘅習慣都係即係貪戀多啊，好執着啊，個人好蒙塞啊，好多怨恨嘅，好憤世嫉俗嘅，咁可能佢就係惡心死咯。咁然後佢往邊度而生？往惡道而生。咁到最尾有一樣嘢就叫隨念受生，嗰個意念。咁我哋嗱，所謂隨念咧，佢就同呢個善心、惡心同埋無記心死呢個死亡情景就會係互相影響啦。咁我哋話，如果善心死，佢就憶念起，即係 loop 翻嘅時候咧，就係呢期生命所做過嘅所有嘅善事，而執持住最重嘅嗰個善事嘅念頭，直至到死。咁所以佢嘅死亡咧就係受住，即係佢全部嘢，佢淨係得一樣嘅啫，佢揸住呢個最善嘅念頭，直至到佢斷氣。咁所以佢憑住呢個念頭都會往生善道。咁就叫隨念受生咯。所以兩樣嘢嚟嘅，即係互相去影響，即係3種心死，即係死亡嘅情景，同埋我哋隨重、隨習、隨念受生呢兩者點樣去相互影響？但係隨念咁呢啲控制唔到喎，你唔知佢點樣係嗰下，即係可能其實我人正正常常，有時做下好事，有時做下壞事，即係又唔邊樣多啲。咁但係要去到死嗰下，哇！淨係諗到
嗰個好嗰樣嘢先至揸得住，就先可以去到善心死。咁但係點樣可以做得到呢件事咧？又嗱，呢個就所謂真係有練習定係冇練習，即係有修行定係冇修行啦。如果一般人嚟個計，點解我都叫啲聽眾大家拎張紙出嚟，你不妨畫個表咯。我哋頭先都有講噶。貪嗔痴，貪就係餓鬼道，嗔就係地獄道，咁然後痴就係呢個畜生道，咁然後再加啦，有冇做呢一個嘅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做即係防範呢4件根本事咁嘅人道啦。咁然後再加埋啦，可能我有布施，即係有做一啲嘅捐獻啦，幫個人啦，有行善啦，再加上心裏邊我少貪嗔痴，咁呢個就會往天道而生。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我一期生命裏邊，你好容易睇到我究竟邊樣多咯。咁所以係唔係話唔可以肯定或者係即係完全聽天由命咧？又唔係嘅，即係其實全部把握喺自己手上邊。即係你喺呢期生命裏邊，你究竟你嘅 effort 係擺喺善業定係惡業咧？其實大家知嘅，係自己一定知啦，自己一定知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好明白點解即係佛教嘅人咧，佢修行咧成世去擺咁多 effort， 你見到佢好似係好自律啦，好警惕啦，好小心啦。其實佢唔係所謂嘅消極。但喺呢度我都想澄清下，好多人去即係唔認識佛教嘅時候都會話，即係佛教咁你成日都即係將個集中點擺喺死亡嗰度，咁你好消極啫咁。咁我話喂，唔好意思喎，即係你如果定義係咁嘅話咧，我真係想澄清啦。如果話成日諗死係一個消極，如果係咁嘅，我就成日做一個比喻，譬如蘋果擺喺度啦，你聽日就會食嘅呢個蘋果，咁但係咧佢7日之後佢會爛。你聽日會食噶咯，但係你今日不停喺度諗，死啦，爛咗會點算好咧？爛咗咪好嘥咯？呢個可能係日本嚟嘅蘋果嚟噶嘛？咪40幾蚊、50蚊一個咁鬼貴，如果真係爛咗，真係好可惜。喂，咁你好消極喎。你聽日就食噶啦嘛，佢7日之後先爛，你而家不停喺度諗佢會爛，咁其實係好消極嘅事。但我頭先一開初已經講，佛教去睇人嘅死亡係必然會出現噶啦。你唔去為佢籌謀，咁其實係掩耳盜鈴啊，定還是係杞人憂天咧？即係嗰個成個嘅價值嘅判斷咧，其實係好明顯嘅。就係我哋唔係杞人憂天，死係一定要嚟噶啦。你點樣可以憑呢一期生命？因為佢知道樣嘢係連住啊。我呢期生命做幾多好事，就導致到我有幾樣，即係有幾好嘅善心死。我嘅死亡嘅情景又導致到我未來會係點嘅。咁點解我而家唔做嘢？即係每日咁樣係一個嗰個成個嘅串聯嘅諗法咯。因此你一開初叫我講嘅時候，哇，其實都好複雜嘅事。係，哇！但係都即係真係學到嘢，我自己都學到嘢，因為我都聽得哇，即係如痴如醉。因為我都諗，哇，係即係其實好積極嘅成件事，就係因為你係，尤其是因為個生命係擺喺你自己手上噶嘛，你可以選擇呢一世做啲咩嘢。咁而最後嘅時候，咁你咪可以即係去到邊一個究竟邊一種種類嗰種嘅死亡咯。咁成件事就你唔係喺度坐喺度等死噶嘛，你唔係等嗰件事發生噶嘛。好，咁我哋咧就休息完翻嚟咧，就再繼續同阿法恩法師就再講下呢一個方面嘅題目。好，轉頭見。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咁啊，我哋而家咧就係新城嘅數碼生活台嘅節目不怕生死啦。你哋而家就聽緊呢個嘅節目，咁我就係主持人Anno梁子敦嘅。咁啊，今日我自己就學到好多嘢，即係我都不斷抄錄史啊，好似上緊一堂即係佛學嘅生死學咁樣樣咧。咁啊，所以咧就事不宜遲咯，我都繼續咧即係請阿法恩法師咧就繼續按着頭先佢喺休息之前所講嘅，就係隨重受生啦，隨集受生啦，隨念受生啦，呢啲嘅概念咧，即係俾我哋就再認識多啲係咩嚟噶咯？哦，係好深啊吓。係咁啊，我哋頭先繼續講緊咧就係善心死，其實咧同埋講緊即係佛教點樣去睇死亡咧，反而係一個嘅所謂 proactive 嘅，就未雨綢繆，前置地咧就去諗下啦。喂，冇辦法個死一定要嚟噶啦，咁所以咧呢期生命所做嘅一切嘢咧，係會釐定咗我哋死亡嘅品質。死亡嘅品質咧就會釐定咗呢個死亡嘅情景。死亡嘅情景咧就會釐定究竟我哋係有冇機會解脫，定還是下期生命幸唔幸福。咁所以一串嘢嚟嘅，冇辦法，即係冇得走噶啦。咁啊頭先講到咧呢個善心死嘅問題啦，就話如果眾生善心死嘅話，佢喺死亡之前去回顧翻佢呢一期生命咧，都係集中於出嘅片段咧，都係做好事嘅。咁而話善心死就會令到呢個人咧
喺諗翻呢啲好事嘅時候咧，就會集中於當中最強嘅嗰個好事，然後執持住呢一個嘅好事嘅念頭，呢一種嘅情景咧，就直至到死。咁所以呢個眾生咧就會往生善道。咁如果話佛教仲有而家喺中國咧就比較流行嘅一個修行嘅法門，就叫淨土法門啦。可能都會聽過啲人話會念南無阿彌陀佛啦，或者念觀世音菩薩而求願往生淨土啦。咁佢亦都係一個咁樣嘅邏輯底下成立嘅一個嘅法門嚟嘅。咁就因為有善心死呢件事，咁所以佢呢期生命所積集嘅一切善法就係喺念佛嗰度。而佢嘅念頭就係話佢要教育自己要放下，人係一定會死噶啦。但係如果我再輪迴，咁唔係辦法嘅，好被動，因為完全受業力去牽引，究竟往邊度而生，自己冇得揀，係一件都好悲哀、好困惑、好冇自由嘅一件事嚟。咁所以佢就將佢生命裏邊嘅所有 focus 咧，就擺喺呢個念佛嘅法門啦，去教育自己放下嘅嗰個嘅諗法裏邊啦。咁結果啦，佢因為日日都會念佛，成日即係一諗起就要念佛嘅話咧，咁其實佢所串習嘅嗰個善法咧，就會係念佛呢件事。哦，因為做得最多係呢樣嘢啊嘛，咁你記得都係記得呢一樣嘢嘅啫。係啦，咁即係話佢因為佢教育自己要放下，咁佢善心死咯。咁佢 loop 翻佢呢一期所做嘅所有嘅善法嘅話，咁佢就集中喺念佛嗰度。佢最強又係呢一樣嘢，最多亦都係呢一樣嘢。咁而話最強嘅念頭就係我想，喂，我念嚟做乜嘢咧？我想希望有解脫嘅可能性。係好啦，咁執持住呢一個想往生淨土，因為淨土就係喺輪迴之外噶嘛，喺我哋嘅理解同埋 belief 裏邊。好啦，喺輪迴嘅外邊，當我哋念到去到嗰個情景嘅時候，我哋就會執持住呢一個想生淨土嘅念頭。係啦，想放下嘅念頭，直至到死亡。咁所以隨念受生嘅話，呢一念就會導致到我哋得生淨土。哦，即係淨土就係其實係就係頭先如果聽阿法師所講，就係淨土就係離開咗輪迴，即係一個終極嘅目標嚟噶咯。可以達至到終極嘅一個好強烈嘅安全嘅驛站。咁而嗰個驛站係唔使翻轉頭嘅，即係唔會再有輪迴之苦。咁但係我哋嘅終極就係講話圓滿嘅佛果啊嘛。咁但係而家我哋就即係成日都係未埋到去，咁然後就又走翻轉頭。咁唔係辦法嘅。咁次次即係想埋齋嘅時候，咁又行翻轉頭，咁就輪迴咯。但係而家唔係啦，我哋話臨近埋門一腳啦，我哋真係展開攻勢啦，咁就買咗個保障先，唔使再翻輪迴。咁就開始去進行嗰個所謂嘅修行嘅實際嘅 practice 咧，就擺喺出咗生死輪迴之後，就然後再去修圓滿佛果。咁就係嗰個進程嚟嘅。明白。哇！咁但係呢個即係所以哇！咁其實我頭先好關鍵係咯，頭先聽就好重要，同埋成件事其實即係雖然好似好複雜，但係其實我又覺得我一路聽咧又唔係好複雜嘅喎。即係其實只係好簡單地講，就係其實你呢一世入邊，好在乎你做緊啲咩嘢。咁如果你個人好正常，你做嘅好事係多，你譬如頭先講啦，你念佛念得多，咁其實個人你當你死嘅時候，你自自然然你諗到個片段就一定係念佛多啲噶啦。你攞到嗰個念頭都係念佛嘅多啲啦。冇錯。咁當你呢樣嘢揸住嘅時候，咁就算你唔係能夠可以即係可以解脫啦，但係起碼你再去下一世嘅時候，你都可以係咧，即係應該係會投胎得好啲噶嘛。冇錯。係啦，咁你到好啲嘅時候，你嗰陣時又再練，又再繼續修行嘅時候，咁其實即係慢慢可能一世、兩世、三世之後咧，其實就慢慢向緊一個好嘅方向行緊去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佛教睇生死教育就唔係淨係死亡嗰一下開始教嘅。就其實佢呢一期生命裏邊咧，佢都不停為住呢一個生死去做緊一啲嘅不停嘅 education 啦，又或者係去改進緊。咁如果話佢即係生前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做好多呢啲工作嘅話，咁其實佢嘅人生已經係好自在嘅，即係冇太多牽掛，唔會有好怨恨嘅情況出嚟啊，唔會有好多嘅所謂嘅嗰啲惡念啊。咁佢現生就已經係好。咁而話一個咁樣嘅串習出嚟嘅生命咧，去到佢死亡嘅情景，亦都係比較放下嘅情景嚟。咁佢就好順理成章會有下一期好嘅生命嘅嗰個發展。明白。係好衰好複雜嘅事，但係又好即係好長嘅一個工作咯。可唔可以咁講就係即係有啲朋友可能佢一
即係出世或者佢個性格本身個人就已經係好放得開嘅。係其實可能就係佢上一世其實佢本身就有啲修行，佢又可能係真係可能佢係善心死，佢今世又投胎做得翻人嘅時候咧，所以佢個人其實一生出嚟就已經好似好冇乜所謂啊，又冇乜嘢太過執着啊。咁其實佢如果呢一世又再做啲好事，又再繼續去念佛啊修行嘅話咧，咁佢又會再累積多啲好嘅嘢，又去到下一世嘅。希望係咁咯。哇，你好有 sense， 即係個邏輯應該係咁行嘅。哦，係啦，明白。咁所以就一路落嚟喺佛教睇話點樣幫到臨終嘅人咧，其實就係講緊你能唔能夠為佢帶嚟一個嘅好嘅死亡嘅情景同埋死亡嘅品質。哇，係啦，咁呢個就真係去到跟住就要請教法師啦。即係頭先就講啦，咁我哋點樣幫呢啲人咧？即係尤其是如果佢本身佢呢一世佢做善事多，咁佢梗係容易啲就可以去到善心死啦。但有啲唔係嘅，佢可能相對偏向做嘅唔好嘅多啲嘅，又或者佢嗰一念佢唔係咁容易攞到即係好嗰一念嘅。咁我哋點樣幫呢啲人去到即係善心死咧？又我就試下舉一個例子啦，因為其實你都成日去殯儀館啦，咁你睇我都應該要成日去殯儀館，即係我哋應該係離唔開嘅呢啲嘅範疇嚟嘅。咁而我哋其實就算去到殯儀館做佛事都好啦，我哋對於嗰個亡靈嘅開導咧，我哋都會講翻一啲嘅說話嘅內容，就唔係淨係平鋪直敘去讀部經俾佢聽咁簡單。喺裏邊我哋俾佢開導咧，就例如就係講緊淨土嘅呢一回事啦。其實佢喺過身之後，佢可唔可以有機會仲去得生淨土咧？其實喺佛教睇法上邊咧，如果佢一日未完成晒中陰身嘅階段咧，係仲有機會可以得生淨土。咁就喺我哋先講中陰身係咩回事啦，就係即係好多民間人都會搞錯嘅事嚟嘅，即係其實唔一定要49日嘅，同埋唔係好嘢嚟嘅。即係如果係對於一個嘅有修行嘅人，或者佢遇到一啲好嘅姻緣咧，中陰身係一個嘅機會。但係如果佢冇好嘅姻緣嘅話咧，中陰身係一個危機，即係會差咗嘅。OK，咁我哋就會同佢講啦，即係點樣嘅開導係最好咧？我哋好明白，即係人一世幾十年咧，你同你自己嘅親人相處咧，其實好難可以放下嘅。咁我就試過咧去舉例子，我哋呢啲法師咧就似移民顧問啊，係啦，咁佢哋一定要移民噶啦，冇辦法噶啦。咁但係咧移民嘅時候咧，就得個老人家一個人去。就係屋企人全部唔去嘅，尤其是兒孫一定唔去噶啦。咁就算你喺嗰邊，譬如話你做啲功德俾佢，做啲善事回向俾佢咁樣咯，佢咪喺嗰邊你買定間靚屋啊，請定晒工人啊，有一個好好即係置咗一個好好嘅居所俾佢。咁但係你哋全部人都唔去，你要勸佢放下，其實好難嘅。咁我舉個例子，點樣去勸嗰個亡者放下咧？就會話其實淨土係一個嘅，我哋頭先咪講嘅一個 stepping stone， 即係你踩住嗰個驛站嘅話咧，就得生淨土係一個嘅好保守嘅安全嘅地方，咁就保你可以即係起碼入場啦，入咗場啦，就知道係有個入場券可以成佛咁樣咯。咁而話其實往生淨土之後，你唔需要受住個業力嘅被動嘅牽引而翻嚟輪迴，但係你可以選擇翻嚟度眾生。自己揀啦，呢個就係啦，但係呢個就係取決於你係咪真係得生淨土。好啦，如果個亡者本身係真係咁唔捨得嘅，點解你唔選擇話我先得生淨土，然後翻嚟去度埋自己啲子孫呢？嗱，自己死一次，但係子孫第日都會一定會面對死亡嘅。但係你又唔捨得，佢又唔捨得，可能大家呢一期生命裏邊都係不停咁樣去即係互相去累大家啦。咁乃至到話你一定要投胎噶啦，咁你投胎咗，但係啲子孫如果都係唔捨得，或者係佢冇把握到呢個嘅生命裏邊去改善下期生命嘅話，咁其實都係好似死路一條咁嘅，即係只有越嚟越差啦。OK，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其實我哋就會勸佢，不如你往生淨土先，然後翻嚟再去幫自己子孫。咁呢個就係一啲對於老人家嘅嗰個講法，就係你咁樣唔安樂咧，其實啲子孫都唔好嘅。呢個就好即係好功利咁樣啦，好 functional 嘅一個嘅講法嚟嘅。咁但係都睇到個效果幾好，即係對於一啲咁樣唔放得低嘅人，咁我哋就係響呢一個部分裏邊咧，其實就係睇緊究竟佢嘅喜好偏向喺邊度，佢嘅 preference 係子孫，你就用呢一個咁樣嘅開導。如果佢嗰個嘅成個諗法就係佢好怨，點解病係我咧？我哋就另外一番嘅開導。咁陣間就再講啦。好，我哋咧就係時候又要聽一聽新聞同天氣啦。我哋咧轉頭翻嚟咧，再請阿法恩法師就同我哋講下點樣去勸一啲嘅臨終病人咧，可以即係達至呢一個嘅善心死。好，我哋轉頭再講。不怕生死，不怕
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咁啊，聽完10點鐘嘅新聞同天氣翻嚟之後呢，我哋就繼續不怕生死呢一個節目。咁我係阿盧梁子敦，咁啊繼續呢，就請下法恩法師呢，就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嘅佛教嘅點睇，尤其是生死。而今日呢，就特別好集中，就係講到呢，就係幫一啲嘅臨終病人點樣去達至即係善心死呢一樣嘢，係啦。咁啊，繼續請下法師又再教下我哋點樣去幫呢啲臨終嘅朋友啊。OK， 咁啊如果我哋講緊話真係臨終關懷嗰個部分咧，其實我哋個關懷咧就其實係要先講一啲以前舊式嗰種做法，咁然後遺留落嚟一啲弊端先嘅，咁然後就頭先我就會跟翻去講話，即係其實唔同人啦，佢有唔同嘅性格，咁所以你嘅嗰個開導關懷係應該係擺喺唔同嘅嗰個落墨點。咁以前咧好多人咧都係集中係咧可能你都會聽過。有啲佛教徒咧就誤打誤撞啊，或者係人云亦云底下咧，就聽過一啲所謂死後咧就唔可以喐嗰個遺體8小時呢個講法嘅，有冇聽過？冇特別冇聽過，冇聽過。總之就唔俾佢喐咯。係啊，咁甚至乎我哋以前有聽到一啲嘅講法咧，就係喺醫院度啊，同啲姑娘啊大打出手啊，惡言相向啊，咁為嘅就係想為擺嗰個遺體喺度8個鐘頭，唔好喐佢，唔好打包，唔好清潔。咁唔得啦，冇可能啦，醫院根本上係啦。咁同埋好笑，有啲人就係喺屋企，如果真係咁樣過身嘅話咧，係甚或咧係8個鐘之後，甚至乎10個鐘之後先報警咯。咁其實好危險咯，即係警察叔叔嚟到嘅時候，真係會問你點解佢死咁耐，你都唔做嘢，咁即係會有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問題喺度啦。可能係即係非法處理遺體啊，甚至乎係即係可能懷疑你係咪整死佢咁樣諸如此類。咁就其實佢唔明白嗰個嘅影響喺邊度。嗱，喺呢度我甚至乎係借你嘅節目，我都要即係要教育下大家。其實8個鐘呢回事咧，喺台灣一個生死學家咧，又係法師嚟嘅，咁佢就係Temple University 美國Temple University 嘅 PhD 畢業嘅，就佢係叫慧開，慧係智慧嘅慧，開係開關嘅開嚇，慧開法師。佢就做一啲好多臨終關懷嘅一啲 case study，咁佢再加埋咧自己對於佛法啦同埋生死學嘅一啲研究咧，就配埋落去就寫嗰篇文。其實你上去網站上面啦，譬如話上 Google 咧都可以 search 到嘅。佢應該係咩當代嘅臨終關懷嘅初二。OK 嚇，初即係小動物個初咧，係啦，臨終關懷嘅初二，當代嘅，咁佢就有好多嘅討論喺裏邊講得好清楚。咁而佢嘅嗰個研究發現咧，就話啦，其實臨終之後唔係因為死亡之後唔好喐動個遺體8個鐘呢一回事咧，係全部唔係出自於佛經嘅講法嚟嘅。咁喺佢嘅研究所得咧，就發覺原來係大概1920年代啦。一位弘一法師啊，都幾出名嘅當代嘅出家人啦。弘一大師咧就去廈門去講經嘅時候咧，就因為針對於當陣時嘅人咧，對於遺體嘅處理比較粗暴，咁所以佢就特登講啦啊，咁其實你哋咧就如果有條件嘅話咧，喺個亡者死後咧就8個鐘盡量唔好喐動佢。咁因為咧有啲人咧就佢對於嗰個嘅遺體仲有啲執着喺度嘅，佢可能會有感覺到痛嘅嗰個情況嘅。咁陣間我再 follow up 講啦，其實唔會痛嘅。咁只不過就係佢心靈上面覺得自己喺度被喐動啊，各樣咁樣嘅騷擾咧，佢先會覺得好似有啲嘅唔捨得嘅嗰啲嘅感覺喺度。咁所以呢個話唔喐佢8個鐘係完全唔係嚟自於佛經，只不過就係有啲出家人因應住當陣時1920年代咧嗰啲嘅廈門人對於遺體嘅處理咧，就佢提出一啲建議嘅啫。咁而話我哋話臨終關懷咧嗰個遺留落嚟嘅問題咧，就係啲人唔知道啊。咁就好盲從咁樣咧，就話總之唔好喐8個鐘，好啦。咁然後再加上因為有正土法門啊嘛，啲人就淨係話好啦，唔好喐佢8個鐘，喺呢8個鐘裏邊做啲乜嘢咧？幫佢念佛。嗱，但係咧唔係個個人啱用嘅。嗱，你真係話想當然㗎啦，即係我有阿潘喺度啦，咁啊當佢冇呢啲背景啊，佢冇聽過你節目啦，係咪？即係佢掛住自己遊魂啦，咁啊佢完全冇呢一番資訊嘅。都話佢過身嘅時候，我哋擺佢遺體喺度8個鐘，然後不停咁對住佢南無阿彌陀佛咁樣念8個鐘喎。咁你諗下，就算話有啲人臨終關懷係點咧？喺佢差唔多要去之前，可能又念1-2日。去之後又對住佢念8個鐘，
將心比己啊！你冇呢一番嘅信仰，你冇呢一份嘅資訊，你瞓喺度不停咁樣俾佢煩足3日都係南無阿彌陀佛，咁啲人會覺得做咩咧？譬如話我有啲心願未了嘅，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咧？或者我仲想見啲咩人嘅？或者我仲有有一個嘅問題係未解決嘅，甚或係我有啲嘢未交代。但你咩都唔幫我，你就喺度念埋一啲我唔明白嘅嘢，而你亦都冇講話我念嚟做乜嘢。你亦都冇教佢話嗱，其實有個地方叫淨土，你可以選擇去求生淨土，又或者話你唔想求生淨土嘅，你想往生善道嘅，做人嘅，做翻人，你想翻嚟嘅 OK 嘅，但係你個心一定要放下。即係其實就係你問過咯，點解要做臨終關懷？即係你要講個原因先噶嘛，即係你咩都唔講，咁你就一嚟就念，咁個人瞓咗喺度都唔知發生咩事。你有冇遇過先？即係有陣時你喺醫院見到有嘅，有間中都有嘅，即係但係就冇好大嗰個反應嘅，因為個病人好多時都瞓咗喺度噶啦，都已經冇得喐噶啦，冇得揀噶啦，咁就總之啦。但係身邊啲人就喺度念啊，又或者擺部機喺度咯，係啦，尤其是嗰啲機咧，即係撳住咧，即係咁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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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嗰啲 feel 噶嘛，真係好驚咯。係啦，即係我就有時會見到啲咁嘅狀況。咁但係你即係真係一個好嘅提醒喎，就係你即係嗰個人要覺得呢樣嘢係好，佢都要知呢樣嘢係好先，佢先至會接受得到噶嘛。你連講佢都冇話過俾佢知，你就話總之就聽啦。咁聽完做乜嘢咧？係咯，咁即係你念咩咧？係咯，同埋咁樣其實反而冇幫到佢，佢會親恨咯，即係佢會嬲啊。喂，我又未交代嘢，我又見邊個我又未見，你喺度念咩我又唔知，你就係不停喺度嘈住我。即係人死嘅時候，其實身體已經好弱啦。我真係想靜靜地啫。咁你不停咁樣揾自己又嘈，或者揾部機喺度嘈。咁我覺得好無奈咯。但係我又已經係真係可能冇力氣，係啦，冇得揀，係啦，冇得反對咁樣。咁就其實冇幫到佢不特止，仲反而咧係令到佢咧臨終嗰個情景咧，就本來由善心死，即係話我冇嘢㗎，我想靜靜地嘅。咁但係就變成係惡心死，因為你嘈住佢。咁但係當然喺佛教嘅講法裏邊，點解佢會遇到一啲咁嘅人咧？呢個都係個因緣咯，即係以前與人不熟咯，可能係曾經係咁樣諗住一番善意幫人嘅，點不知弄巧反拙。咁我哋都會即係將呢啲嘢其實都係用一個因果嘅邏輯咧，就咁樣去説明。咁但係即係點解順道都喺度講咧？其實想大家知道，其實佛教嘅臨終關懷咧係一件學問好深嘅事嚟，就唔係淨係話唔喐佢8個鐘，為佢不停咁念佛，你就能夠為佢即係帶嚟一個好嘅嗰個嘅祝福啦，或者係一個嘅改善佢生命。其實個效用未必好，分分鐘弄巧反拙。係就係因為你不斷咁念，點知原來令到佢有一啲臨終嘅心願完成唔到，其實嗰個就反而就係可能佢帶着怨恨啦，帶着一啲嘅放唔低啦，咁就唔覺意就去咗我心死嗰部分㗎咯。係啊，因為佛經譬如話《觀無量壽佛經》啦，同埋呢個《無量壽經》咧，都有講到話，其實眾生臨終嘅時候咧，善知識。即係嗰啲嘅有呢番資訊嘅嗰啲人士咧，應該係先話俾佢聽，有個地方叫極樂國土，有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有啲本願嘅，佢會接引眾生嘅。你都已經係即係所謂進入到人生嘅最後一個階段啦。你其實有冇諗過你要去往生淨土咧？有嘅話，你隨住我聲音去念佛啦。喂，人哋有個 script 噶嘛，咁你唔讀個 script，咁然後就不停咁樣念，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咯，同埋冇關懷到。好有趣，即係因為我係就係。即係我係基督徒啦，我個機構都有基督教啦，完全係好似基督教嘅院牧咧。即係你去之前咧，你唔會無啦啦我為你祈禱，但係你連祈禱係乜，祈禱之後原來上天堂你都唔話俾人哋知，你就話我為你祈禱啦。即係咁樣樣，嗰個人一定反感㗎。冇錯，因為你根本上就冇俾佢揀，佢亦都唔知係咩嚟，亦都唔知對佢有咩好處，係啦。咁所以其實完全就係即係只不過今次就係一位即係一個嘅佛教嘅背景嘅朋友，佢嚟到，佢其實應該正就係要先解釋得清清楚楚，然後嗰個人係自己話好啦，我真係好想去嗰個地方，就請你為我去去念經啦，應該係咁樣樣噶嘛。係啊，因為其實佢得唔得生淨土嘅第一個嘅要素就係佢認知呢一樣嘢，佢認同。咁然後啦，佢有一個願心，即係話佢有呢個 desire，佢係想生淨土啦。咁然後佢先會行噶嘛，即係先會 practice。譬如話你念，佢跟住你念咯，或者生一啲隨喜歡喜嘅念頭咯。你念就好啦，我都念唔到，因為我而家辛苦，你幫我念咯，我真係得生淨土。咁其實3樣嘢，信願行先會配合埋，幫到個亡者去得生淨土。即係其實個學問係好深嘅，就唔係話硬件嘅。總之嗱，呢個人死噶啦，咁你就搬埋去嗱，帶部機，人就去，唔好理
佢啦，或者係念啲佛像喺佢床頭咁啊，你去啦，去邊先得㗎？咁係一啲嘅考慮點嚟，好重要嘅。明白，哇！真係多謝阿法師咧，即係喺呢一節咧，又俾咗啲好重要嘅資訊啊！即係尤其是有一啲朋友咧，即係如果你即係你本身個心意其實係好嘅，我哋明白，即係你絕對係一個善心咧，好想幫呢啲人。但係即係有時原來我哋真係會好心做壞事嘅。即係如果嗰個人對方佢根本上都唔知道究竟呢件係咩事，我要去邊度，你就貿貿然咁啊幫佢做可能念經啊呢啲嘢嘅話咧，可能反而咧係會帶嚟啲反效果。好，我哋咧就轉頭休息之後咧，就再同大家繼續咧就講下呢一方面嘅話題。好，轉頭講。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而家咧大家收聽緊嘅就係新城數碼生活台不怕生死呢個節目。好，我哋今日咧就請咗就係阿法忍法師啦，就繼續同大家講下點樣去幫一個臨終病人咧達至善心死呢一個嘅狀況。好啊，咁啊事不宜遲，繼續講翻頭先嗰個好重要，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多人可能都有一個嘅錯誤嘅理解。冇錯，即係以為係咁念不斷念狂念就已經就一定幫得到佢啦。但係原來可能反而係會害咗對方㗎喎。即係其實做啲好似好細微嘅事，即係為佢開導啊，話俾佢聽啊，然後就教佢要生起呢啲念頭，好似你睇上係即係呢啲好細間嘢嚟啫，細間嘅説話啫。相對起念一個佛號，咁其實應該念佛重要啲喎，念佛係好重要。咁但係佢如果完全冇方向嘅，為佢念就好似係即係嘥咗。係仲未必係達至到嗰個效果之餘，可能有反效果。其實我哋係最擔心嘅。咁而進而就係你所問㗎啦。咁其實點樣去開導佢，或者係點樣先可以達至到善心死咧？咁我哋就會去到第二個嘅嗰個嘅所謂陋習啦，或者誤解嗰度嘅。咁頭先咪話一般人就以為即係8個鐘唔喐得係一個嘅好嘅習慣啊，好嘅一個嘅方法嚟嘅。咁但係阿慧開法師咧，就喺嗰篇文章裏邊其實都提過，因為佢自己做好多 case study，就去到去關心嗰啲臨終嘅病患啦。咁佢就發覺其實一來8個鐘呢一回事咧，係完全係唔係佛經所講嘅，即係因為往生淨土咧，佢話嗰個時間可以快到點樣咧？有如壯士屈身被頃，即係有如一個好強壯嘅人。即係谷一谷個老鼠仔，係啦，然後再放翻手咁快嘅一個狀況，即係嗰個時間性好短嘅，咁然後可以得生淨土。咁而佢就講啦，佢話反而啲人咧就成日都話唔好喐個遺體，或者唔好喐個臨終者咧，可能又係一個反效果嚟嘅。佢就反而睇到而家有好多咧喺醫院裏邊咧，有啲有佛教背景嘅親人咧，就會去決定話，總之佢差唔多去噶，就咩都唔好喐佢。佢反而其實唔係一個好嘅決定嚟嘅。佢嘅原因係咩咧？就係佢有啲人咧，就係即使身體身染變位，即係譬如話你知臨終者有陣時可能係大小二便失禁啊咁樣，或者佢瞓嗰個嘅姿勢其實係唔舒服咁樣咧，佢話其實都應該幫佢處理嘅。但係因為有啲人就係即係太盲目啊、盲從咁樣咧，就以為唔喐得就唔喐佢，咁變咗就嗰個臨終者咧，其實屎屎尿尿咁樣成身都係啊，啲人又話唔好喐佢啊，咁佢瞓得唔舒服又唔敢再喐佢啊，咁樣咧就反而令到嗰個嘅臨終者咧，其實嗰個就即係唔係善心死不得止，仲係惡心死。我成日都話將心比己啊，自己去嗰陣時成身都係。咁然後你班人咧又圍住自己身邊念佛喎，咁其實好尷尬咯。你會覺得人哋見到噶嘛？咁然後你哋個個又向住我，我一來我覺得尷尬，二來我自己身體唔舒服，已經唔舒服，你仲要搞到我係即係嗰啲變位係黐住個身。咁佢話對於咁樣嘅病患咧嘅咁樣嘅死亡情景咧，其實佢話絕對冇可能達至到善心死嘅效果。哇，係因為好痛苦之餘，亦都即係個心理上亦都唔舒服。係啦，咁佢話如果係咁嘅，就適宜盡快幫佢清理。然後幫佢去瞓到一個比較舒適嘅位置，咁然後慢慢開導佢，先進行念佛嘅嗰個步驟。咁所以其實係好明白咧，就係其實有幾部曲嘅。第一部曲咁當然係佢以前就已經係積聚咗一啲嘅好嘅善法啦，佢自己已經慢慢去接受咗自己將要往生呢件事啦。咁第二就係話，如果佢身體係有需要嘅，要換衫啊，要清理啊，各樣做好啦。咁第三就係開導佢，你應該要放下啦，應該要去求生善道或者求生淨土啦。咁到最尾你先做一啲嘢，譬如話幫佢念佛啦，或者幫佢禱告啦，咁樣各樣。咁即係其實有4部曲要做。咁而家啲人就好多時就係頭3部曲唔做，一嚟就念。係
係啦，咁就即係未必係一個最好嘅效果嚟。咁所以就即係趁住呢個機會，我哋講下其實啱嘅，因為我哋用呢一個善心死去睇成佢係一個嘅好 critical 嘅一個部分啦，即係好關鍵嘅一個可唔可以令到眾生往生善道或者往生淨土？咁點樣可以達至到善心死咧？頭先嗰啲部分全部都要重視。係，可唔可以再重複多一次先？好重要啊！即係嗰4部曲係啦。咁啊，第一咧就係佢你要令到嗰個就嚟往生嘅人咧係接受到自己要死。但而家好多人點解話都係惡心死咧？就係因為放唔低，唔接受。點解係我？即係何必偏偏選中我？係啦。咁你要等嗰個往生者要明白咗呢一件係自然嘅事嚟噶啦，都要發生噶啦。係喺不日之後都會發生噶啦，咁等佢接受自己死亡呢件事，咁所以就慢慢去到一個放下心態咯。咁第二就係話，如果佢身體有需要嘅，或者係需要換衫啊，或者係真係整唔乾淨啊，各樣咁樣咧，係盡量令到個臨終者咧係身體上面有一種舒適乾爽嘅狀態。咁呢個係最基本噶嘛，我成日都話個肉體其實係影響緊你嗰個心靈嗰個動作係 OK。咁啊，然後第3步咧就去令到佢開解佢啦，即係話如果佢有啲嘢佢係未搞嘅、未做嘅、未完成心願嘅，你就要了解究竟你仲有啲乜嘢未做，有啲嘢係咪可以幫到你做，定還是係其實根本唔可能達成嘅任務嚟嘅？譬如話我唔想死，我想睇住我女入大學，咁其實你個女得4歲，咁你好難話睇到入大學，咁你就要搶呢啲部分去開解佢。咁呢啲就係佛教嘅所謂嘅院士啊，或者基督宗教嘅院牧咧要做嘅事嚟嘅，即係呢個係響臨終開解個部分要做得好清楚啦。咁然後第4先係正式進入嗰個內容，就係話俾佢聽有淨土呢件事嘅。咁佢認同咗啦，咁然後就教佢往生淨土，或者佢話俾佢聽係要往生善道嘅。咁然後而家叫勸佢有放下嘅嗰個念頭。咁就呢4部曲係好重要。哇！呢個真係好犀利喎！即係呢4步，我覺得真係好實用、好緊要係咯。咁但係我想問翻咧，就先逐個講啦。第一個接受死亡咧，其實你哋點樣可以去勸一個人去接受佢自己？即係尤其頭先講佢好多好怨恨啊，點解我咁後生我要患咗咁重嘅病啊？即呢一度其實你哋會有啲乜嘢嘅方法去幫呢啲朋友咧？嗱，如果實際講啦，咁有我哋真係有啲咁樣嘅經驗嘅。其實試嚟去做嘅話咧，好多人咧唔少嘅練習咧，最初淨係話俾佢聽，有生一定有死噶啦，因緣所生法啊嘛，係咪？邊有話一定係到老噶啦，都未必有嘅咁樣。嗱，其實淨係去講道理咧，去到佢放唔低，你同佢講道理都冇，係咯，冇用噶，完全冇用。但係反而我哋發覺咧，點樣係最有用咧？講一啲實際嘅例子，其實就話俾佢聽，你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其實好似你呢一個狀態嘅人咧，都唔少㗎。其實你已經係好幸福㗎啦。有某啲人咧，其實係比你更加無奈，或者個生命更加短。咁佢自己都冇辦法接受，或者係佢臨終嘅時候都冇人幫到佢，甚或就係話佢好牽掛嘅嗰啲兒女啊，冇人可以接手啊。會真係要去孤兒院啊，或者係佢因為佢唔放得低啊，咁所以佢死亡嘅時候係好痛苦啊咁樣。即係我哋用一啲咁樣嘅例子去話俾佢聽。其實如果唔放下，個後果會係對於自己、對於家人亦都唔好嘅。其實你呢一個嘅狀況其實已經唔係最差噶啦。我哋都感恩，其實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即係如果你想象下有啲咁樣嘅狀況，其實你係仲無奈嘅。咁不如而家既然呢個死亡都似乎係我哋唔能夠逃避噶啦，好似即係樹上熟嘅果要跌落嚟噶啦，我哋根本就冇辦法去強求啊，揾啲膠紙黏住佢等佢唔跌落嚟。但係我哋呢一個嘅一定要出現嘅呢個情景，可唔可以係即係把握住最後嘅機會，令到自己好之餘，亦都可以利益到在世嘅親人咧？咁樣咁就等佢自己去反思，等佢去諗，其實係即係有啲人係比我更慘嘅，或者係其實我都唔算係差嘅，仲有人肯幫我，或者係就頭先我哋所講嘅，喂，得生淨土啊，然後翻嚟你先去幫自己嗰啲家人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好似就係你而家辛苦啲，有啲嘢你未完成，但係唔係完全冇得做嘅。你而家未完成，翻嚟再繼續啦。不如你用住呢個願心，就係真係仔細老婆亂。如果憑住你呢一個嘅機會，你得生淨土嘅話，佢哋只不過可能真係再辛苦多3-2年。然後你回入娑婆，你其實你可以幫到嘅係首先呢一班同你咁有緣嘅親人，你用呢一啲即係好個人嘅，係同佢自己關心嘅嗰啲面向係要即係相輔相成嘅、相應嘅，你先可以同佢講。如果淨係齋講道理，
咁得啦，攞本佛經逐樣去圈俾佢睇啦，係咯，佢講啦，咁就唔係做到即係嗰個臨終教育嗰個問題。明白。哇！呢個其實牽涉就即似係我自己而家嘅工作，就係真係要用到一啲嘅技巧，就係可能你要慢慢聽對方講嘢啦，聽下佢有可能有幾唔捨得，有幾多唔開心啊、怨恨呢啲嘅嘢啦，然後就逐樣去同佢處理啊。可能係喺身邊繼續聽佢講啊，幫佢講下其實你而家個狀況可能你仍然係有啲嘢可以做嘅，即係咁甚至所講到嘅就係即係第二步身體舒適嗰個就容易理解啦，係啦。咁但係第三樣嘢講到其實去開解就包括完成一啲佢臨終嘅心願，即係可能佢仲有啲嘢佢可能好想做，有某啲人佢好想見，有某啲事佢希望可以去完成佢，或者有啲嘢佢想講低留低俾佢後人嘅，咁你哋就鼓勵佢做埋呢啲嘢，冇錯，係啦，咁啊都呢頭三樣咧，即係都已經準備好晒啦，咁跟住先至咧去同佢介紹，即係其實有一樣嘢叫做淨土，係啦，咁你想唔想接受咧？咁你想接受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一齊就邀請你一齊同我一齊去念經，又或者係我為你去念經咁，冇錯，即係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 process 嚟喎，冇錯，即係好重要嘅呢件事。係，哇，好啊！即係我諗呢一節咧，即係又俾到好多嘅即係資料大家咧，即係究竟我哋即係喺佛教臨終關懷呢個角度入邊咧，應該真正係點樣去做好？我哋咧就再聽一聽新聞同天氣翻嚟之後咧，我哋咧就去到最後嗰兩節嘅時間，就繼續同阿法恩法師再傾下呢個題目。好，轉頭講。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而家大家收聽緊嘅就係新城數碼生活台不怕生死呢個節目，我係主持人阿奴梁子敦。今日呢，我哋嘅嘉賓呢就係嚟自呢個法性講堂嘅釋法忍法師啦。咁頭先講咗好多呢，就係一啲好實際啊，即係我覺得我好開心，即係請到阿法忍法師嚟呢，即係唔係單單就係同我哋講一啲好概念嘅嘢，而係更加啱啱對上嗰兩節就係講到究竟我如果係一個嘅佛教徒，又或者我想用佛教嘅方法去開導一啲臨終病人嘅時候，究竟我哋實際應該點做呢？係咪淨係齋念經就搞得掂呢？咁頭先阿法師就話俾我哋知，其實唔係嘅，齋念經呢，其實有時可能唔係幫得到嗰個病人，同時甚至有機會係會害到佢，即係令到佢嘅下一世嘅投胎咧，可能會去一個嘅唔好嘅地方嘅，係啦。咁仲有冇啲咩特別要提我哋？又或者我唔知啊，即係家人嗰方面，又或者我哋會做啲咩咧？係啦。OK， 嗱咁頭先一路講緊咧，就擺喺嗰個嘅 focus 咧，就係呢一個嘅善心死。咁但係其實點解又咁重要話？即係當然啦，一個部分就係執持住個善念或者惡念係影響緊佢嗰個嘅死亡嘅去處啦。咁但係其實即係 practically 咧，喺個理論上邊咧，善心死嘅人咧，同埋惡心死嘅人咧，佢死亡嘅品質係有唔同嘅，即係佢呢個死亡嘅情景就直接導致到佢嘅品質有差別。個品質好唔好就直接到令到佢嗰個嘅去處有差別。咁所以中間我哋而家要加插一個部分啦，就係究竟嗰個品質係點嘅咧？就話說原來咧，死亡嘅情景係善心死嘅話咧，佢死亡嘅時候佢會遇到所謂四大分裂嘅感受係輕微嘅。嗱，佛教所講四大即係話佢個肉身，人喺佢死嘅時候咧，佢會係感覺到好似咧四大將要分散，即係好似要即係五馬分屍咁樣嘅感覺嘅。如果善心死嘅話咧，呢種感覺咧喺佛經裏邊形容咧係輕微嘅，咁所以佢先能夠執持住嗰個善念，然後好平靜咁樣去死亡。好啦，咁所以點解頭先我哋之前個節咪講緊8個鐘嗰件事嘅？8個鐘嗰件事其實同呢一個嘅 concept 係相關嘅。原因係你喐佢嘅話咧，佢可能係因為你碰到佢個肉身，所以啦喺佢臨終嘅時候，佢會更加感覺到四大分裂嘅嗰個嘅痛嘅感覺喺度嘅。咁但係有啲人就即係其實知其一不知其二啦。你唔為佢去開導嘅，佢執持住係一定係惡心死嘅，佢又唔放下嘅。就算你做啲咩都冇用，佢都係一個好強烈嘅即係五馬分屍嘅感覺嚟嘅。咁而話惡心死就五馬分屍。如果係善心死嘅話，佢咁 mild 嘅一個感受咧，其實就會係好輕微嘅，即係就咁離世，即係好似有啲唔係好舒服咁樣。咁然後就過身，執持住一個善念，佢就往生善道。但係如果佢係惡心死嘅話咧，到死嘅時候有一種好強烈嘅四大分散、五馬分屍嘅感覺。然後啦，佢更加痛、更加親恨、更加怨嘅話咧，咁佢就會執持住呢個更惡，即係本來已經惡念噶啦，就包多層仲惡啲，咁然後就執持住呢個咁惡嘅念頭，就會往生去惡道。咁所以佢嗰個嘅點解好似話咁多學問喺佛教嘅生死學上邊咧？其實就係大家都關心死一定要嚟噶啦，但係可唔可以死得好啲？
而死得好唔好又會直接令到我哋究竟會去邊度。咁就係一個嘅即係一個發展跟住一浪接一浪嘅事嚟嘅，就唔係話真係可以好輕率就咁樣話得㗎啦，即係同佢念啲經咁樣就會好，就唔係咁簡單咯。明白啊！咁我又想問下咧，關於家人嗰方面咧，即係有啲乜嘢即係又要提醒下啲屋企人嘅咧，係啦，即係而令到嗰個嘅病人係可以即係去到善心死呢一樣嘢咧。嗱，好啦，咁啊呢個部分咧，我就想即係有趣啲啦，等大家都真係知道下。咁啊，你都應該有接觸過唔少喺即係殯儀館出現嘅一啲嘅情景啦。咁可能有啲嘅即係殯儀館嘅嗰啲嘅經理啦，或者係嗰啲嘅職員啦，或者係板鋪嘅嗰啲嘅經紀啦，咁樣，佢哋其實都會講啊，嗱，即係當瞻仰遺容嘅時候啊，或者係即係入去個靈寢室去睇個遺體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呢啲嘅職員咧都會講一句啦，嗱，千祈唔好喊啊嚇，眼淚咧唔好滴落去。係，唔知有冇聽過？有。好啦，咁有啲人咧嘅講法就係唔好啊，你眼淚滴咗落去咧，佢係幾乎永不超生噶啦咁樣。咁呢啲即係擺明係嚇你啦。咁但係佢嗰個嘅其實建基喺邊個 concept 裏邊咧？就係因為眾生如果喺臨終嘅時候咧，可能佢已經係即係佢眼根唔起作用，佢未必係眼望住你，佢唔知道或者佢聽唔到你哭泣嘅聲音。即係你未必係真係熱聲嘅，可能係即係你係好傷心，但係你流眼淚。好啦，佢眼唔見，耳冇聽到，佢以為你係即係都係放得下嘅。咁你知咧，即係一個互動嚟噶嘛，人係咁噶嘛。你喊得傷心啲，咁個亡者又更加傷感啲。咁個亡者就死得辛苦啲嘅時候，嗰啲親屬又喊得傷心啲。其實就惡性循環，就越嚟越慘。OK，咁所以話點解話眼淚唔好滴落去咧？其實就係如果有啲亡者佢眼唔係望緊嘅。佢即係臨要離世嘅時候，佢耳亦都未必聽到你呢種嘅所謂嘅哭泣嘅聲音嘅。但係如果佢即係身體上面接觸到你有淚水滴落去嘅話，其實佢就好明顯知道你係唔捨得。咁佢嗰下你就以為好細滴眼淚啫，但係對於佢嗰個嘅震撼其實好大。佢已經知道即係佢無力可以去挽救呢個一定要出現嘅結果。但係佢又見到你咁唔捨得。咁佢可以點咧？就好無奈啊！即係好似就屋企冇錢噶啦，咁但係個小朋友一定要食嘢咁樣，即係你會喺一個好兩難嘅局面，我一定要死噶啦，但係你又咁唔捨得我，咁我點算好咧？其實係會增加咗嗰個臨終人嘅不捨。咁所以其實點解我用呢一個例子去引入咧？其實就話在世嘅人其實可以做多啲嘢去幫嗰個病患或者幫個臨終者，就係其實你。係咁啦，你去勸人哋放下，自己要放下先咯。其實係真係一件係兩邊嘅一個嘅教育嚟。自己唔放下，你去用你一個唔放下嘅心態，又點可以勸到你自己嘅親人放下咧？咁而我哋所謂把關嘅時候，你一定係作為你哋做即係生死教育啊，或者臨終關懷嘅時候，其實第一樣嘢咧，就不妨真係要先教育啲家人。令到佢哋一定知道就係，就算唔係有任何宗教信仰，將心比心啊，自己你唔捨得，你點樣可以勸到個臨終人去捨得咧？係咁，然後就喊又好，或者講埋啲咩說話，甚至乎係即係有啲人好激動噶嘛，咁等等嘅呢啲情況咧，其實於事無補不得止。仲會令到嗰個臨終者更加唔捨得。咁如果我哋睇生命係一個延續，而唔係一個話灰飛煙滅嘅一個嘅完結嘅話咧，咁其實呢個嘅出現即係種種嘅嗰啲嘅互動啦、唔捨得啦、哭鬧啦，其實只會令到個臨終者去得唔安心。咁而喺佛教角度就係話，因為佢係一個延續嚟噶嘛，如果佢去得唔安心嘅話，其實就直接影響緊佢死亡嘅品質情景同埋佢來生去處咯。咁所以嗰個嘅把關位咧，第一關咧，雖然我哋頭先有4部曲，係咯，咁所以嗰4部曲就係淨係 for 嗰個臨終者嘅啫，個病人嘅啫。係啊，咁但係你個在世嘅親人咧，其實你一定要係先教育咗佢先，一定要嚟噶啦，呢一樣嘢冇得掹噶啦。咁然後你可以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點樣去接受佢呢個死亡咧？點解要去接受？其實唔係話我淨係令到你安心咁簡單。其實你接唔接受你自己嘅家人去離世呢件事咧，其實係直接去影響緊家人離世嘅情景同埋個質素。咁你都唔想，就算佢有冇宗教信仰都好，你都唔想佢走得唔安樂。係啦。咁其實好即係響一去到話呢一個嘅部分咧，啲人會覺得話我已經冇嘢可以幫佢做。
我唯一可以幫佢做嘅嘢就係我先放下啦。但其實咁已經好重要㗎啦嘛，好重要啦。即係喺佛教角度，如果頭先一路聽阿法師所講，即係其實家人佢能夠放下嘅話咧，其實呢個已經係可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先決條件，就係佢去唔去到善心死。係啦，係啦。因為我而家已經學到嘢啦，就係話如果我家人好唔捨得佢，呼天搶地嘅話，咁其實我呢種反應只會增加佢嗰種病人嘅不捨。冇錯，佢嘅不捨就必然會令到佢有一啲嘅唔好嘅感覺會出現，唔好嘅感覺就只會令到佢可能去到惡心死，係啦，即係咁嘅狀況。咁就越嚟越差咯。即係其實嗰個嘅做嘢就唔係淨係你哋做啦，係咪？如果家人即係自己咁親嘅喺附近嘅，亦都佢知道晒個亡者，因為其實就好似睇醫生咁樣，望聞問切。咁你見到個病患都真係就嚟要去㗎啦。咁但係其實對於呢個病患最熟悉嘅一定係家人。咁其實喺個家人裏邊作手咧，可以有好多嘢係真係對於嗰個嘅臨終者嘅幫助可以好大。第一方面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你可以勸到佢放下，其實就直接令到個亡者都可以放下啲。就一個善嘅良性循環，就唔係一個惡嘅惡性循環。咁而第二樣嘢我哋覺得好重要嘅咧，就係有好多嘢其實你問個亡者，佢未必講到俾你聽，即係佢都啲臨要去㗎。但係你問嗰啲嘅家人咧，可能你會知道其實佢最掛心嘅係咩啊？咁可能佢會講，喂，其實佢仲有個細路，可能喺大陸嘅幾歲嘅就未落嚟啊咁樣。咁可能你會得到呢啲資訊。喺呢啲資訊嘅時候，你就即係自己整理下啦，即係好似查案啊咁樣，或者談判專家係都幾似。即係我哋之後做嘅就做移民顧問啦。咁但係你哋做臨終關懷嘅時候就似談判專家啦。攞晒嗰啲需要嘅資訊嘅時候，咁咪去睇下究竟咩宗教其實係另外一件事。即係幫佢再逐樣處理啊嘛。即係其實我諗呢個位其實好配合，即係阿法師你哋之後個工作，因為我哋嘅工作其實就係盡量希望嗰個病人心願可以完成嘅，想見嘅人可以見嘅，關係破裂嘅盡量有機會可以修補，因為呢啲都係希望佢係好好地面對自己嘅死亡，或者我哋簡單地講，即係我自己就算唔擺宗教落去都好，就係話希望佢死得安心，死得安樂啊嘛。明白。好，我哋咧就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咧就再同阿法師咧就喺最後一節咧再傾多少少，就係關於呢一個題目嘅一啲嘅內容。好，轉頭再講。不怕生死，不怕生死。主持梁子敦。好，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啊！咁啊，大家而家咧聽緊就係不怕生死呢個節目嘅最後一節。好啦，咁啊，今晚咧我哋就請咗就係呢個嚟自法性講堂嘅釋法忍法師啦。咁啊，同大家講咗好多關於即係臨終關懷啊，即係我甚至應該可以咁樣講，即係喺佛教入邊，我哋應該點樣去做一個臨終關懷咧？去關心一啲末期嘅病人啦。而頭先啱啱咧休息之前就講到咧，其實佢嘅家人係好關鍵嘅，即係喺我哋關心個病人之前咧，再推返之前咧，其實我哋要先同嗰個屋企人咧做咗一啲準備嘅工作，即係等佢都可以面對到嗰個病人將要死呢個事實先。係啦，咁去到最後一節仲有冇啲咩特別？即係我覺得好想要提下我哋啲聽眾啊，即係或者有啲一般嘅錯咗嘅概念啊咁樣樣咧。嗱咁嘅，嗱點解我哋咧頭先一路講到最尾咧，即係中國人始終都係咁嘅鋪排啦。將最重點、最精華嗰啲嘢擺到最後先講嘅嚇。咁我哋頭先講4部曲咧，就係 for 嗰個臨終者啦。咁但係之前有個關鍵就係佢嘅家人點樣去接受啊，點樣去放下呢件事。咁但係我哋就而家即係個落墨咧，就已經係去到最後啦。咁家人點樣搞咧？咁你頭先都問我話，會唔會有啲咩誤解啊，或者有啲咩陋習咁樣啦？其實咧有唔少人咧都會係幾不切實際，有陣時係好，因為冇辦法，因為其實好無助。自己面對住臨終者佢將要離世呢件事咧，其實係完全係冇辦法，因為自己未必係有醫療背景啦，又唔係呢番嘅專業啦。咁其實你話一定要去幫到個亡者咧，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咁所以咧，往往咧有一小撮人咧，佢就會傾向於咧係過分地咧係有一啲嘅不切實際嘅期望。咁其實係點咧？就係期望住有冇奇蹟出現。嗱，會突然間醫翻好啊！係啦，咁其實就呢件事係因為佢對於嗰個嘅發展係個認知上面有錯誤啦。無論係話佢認知又好，或者係佢嘅佢想好似話可唔可以搏一搏咧？有冇最後嘅一個嘅希望擺喺嗰個嘅奇蹟嘅出現裏邊咧？其實呢件事係唔健康嘅。即係如果話嗰個嘅一小撮嘅家屬係話成日都諗住話會唔會有嘅奇蹟出現咧，反而就係話到亡者真係斷氣嗰一下咧，嗰個反差仲大。
咁佢更加呼天搶地。對於呢一個嘅即係已經係過身嘅死者嚟講咧，其實係仲唔健康。因為喺我哋嘅概念裏邊咧，就係講話嗰個眾生，就算佢斷氣之後咧，佢有啲神跡未必即刻離身嘅。咁即係話佢嗰個精神意識係完全係理解到在世嘅親人仲有啲乜嘢嘅嗰個發展，即係事態會去到邊度。咁佢見到佢咁唔捨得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個亡者嚟到講係一件幾差嘅事嚟。咁佢就會繼續咁樣流亂喺個世間。咁所以我哋接住落嚟講咧，就會係一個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引入嚟嘅啫。咁即係嗰個功夫就擺喺你嗰度啦。咁即係點樣可以去解除咗呢一小撮人嗰個嘅所謂嘅錯誤嘅期望啦。咁我哋點解咁講？就話有善心死，有惡心死，有無記心死。咁但係原來咧，超過90%嘅死者咧，佢都一定要經歷一個所謂嘅49日嘅中陰時間。咁啲人咪成日講749日嘅。係啊，呢個聽過，成日都聽噶啦。係啦，其實就唔係一定要49日嘅。即係有機會短過嘅，短過，但冇人長過。咁其實就話點解佢會有呢一個狀態咧？因為佢呢一期生命嘅眷戀執着，令到佢有一個嘅好唔放得低嘅一個心情，所以啊呢一種嘅業力就會牽扯佢往生落去中陰身。咁所以中陰係一個微細身嚟。喺佢哋嘅理解就係話佢比人嘅肉身嘅密度疏好多。而因為咁樣嘅業力牽引到一個中陰身嘅話咧，呢個中陰身最多可以停留喺呢個世間嘅年期只係7天，因為佢密度好疏，佢支撐到淨係7日嘅啫。咁而嗰個入去中陰身嘅眾生咧，去到7日圓滿，佢都未能夠放下，未能夠話即係往生善道或者係即係去投胎啦所謂。咁佢就要死一次，然後再進入第二期中陰。如果如是者佢又係未放下又未投胎嘅話，佢又要死第二次，再進入第3期中陰。如果咁嘅話，咁佢一路就你知㗎啦。有啲人點解我哋話我哋係移民專家咧？有啲老人家佢即係點樣都唔願走，佢寧願自己七死七生都好啦，佢都想見住啲子女見足49日。即係有得拖就拖，盡量可以唔走就唔走。咁因此佢其實係一個好留戀或者係好唔健康嘅狀態嚟，因為死一次已經慘，但係死完嗰一次之後，仲要七死七生咧，其實對於嗰個嘅亡者嚟講係一個嘅幾煎熬嘅情況嚟。咁因此喺民間啲人咧就聽啲唔聽啲，就話啦，咩七死49日之後佢係投胎嘅，其實唔一定要經歷晒49日嘅，有人係少啲嘅。即係其實反而你經歷咁多日，其實反而係辛苦嘅喎，對個亡者，因為其實你好就梗係越早可以去投胎就越好啦。但係佢就正因為太多留戀依戀喺個世上入邊嘅時候，佢就要再死多次又死多次又死，係每死一次佢都會經歷翻佢生前嗰種咁痛苦嘅狀況嘅咧。一樣都係痛苦咯，即係佢因為佢都係物質嚟噶嘛，所以實4大分散又一次咯。咁其實就好慘嘅。同埋即係順便講就係佛教所講嘅嗰個計7嗰個嘅時間咧，其實同民間人係有分別嘅。係咩？點解？民間人即係假設今日係你星期六啊嘛，係咪？我哋節目星期六嘅。咁星期六假設我係我死亡嘅第一日咁樣啦。咁幾時係我頭七咧？就會下個星期5噶嘛。係啦，係咁計啦。中國民間嚟計，但係其實咧就唔係嘅。佛教講嘅頭七其實係點咧？今日係星期六，係我死嘅第一日。下個星期5係我頭七嘅最後一日。所以今日係頭七嘅第一日，星期5係頭七嘅最後一日。係 OK， 好啦，咁所以話咧，其實喺佛教講咧，做七就唔係做搭正嗰日嘅，就做早啲。個原因係希望咧，就係你希望佢唔使真係經歷晒嗰個嘅7日之後，佢唔需要經歷嗰個死一次，然後落去第2期中陰，就已經話放下。即係所以最好就應該早啲做，就唔好去到第7日先至做。係啦，係啦。咁民間有啲錯誤嘅思想就話，嗱，尾七就唔好做到最後第49日嘅，留翻啲後福俾啲後人。其實唔係呢個概念嘅。點解話唔好做到最尾嗰一日咧？你唔知噶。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而家9點幾咁樣，係咪10點過後啦？係啦。咁即係我突然間死咗，就嚟11點噶嘛。咁如果你話我做到好問嘅，我半夜12點先做俾佢嘅，或者係即係唔知係咩狀況咧，做俾佢做遲咗嘅，咁可能佢已經投胎定咗型啦，你唔能夠改善佢未來一期嘅去處。係。咁所以佛教講做七就盡量做早。明白。但係喺成件事裏邊，你見到就係嗰個 package 係好大嚿嘢嚟嘅。佢生前係點樣嘅？然後臨終嘅時候，親人嘅嗰個嘅關心同埋能唔能夠放下，又同佢有互動。
會唔會令到佢咁不捨、咁眷戀？點解我哋會有中陰身？其實中陰身嘅主因係完全嚟自於呢個眾生對於佢呢期生命一切嘅唔能夠放下，咁樣嘅業力先會落中陰身。但係着咗9成9都落噶啦。即係話有啲人就係如果佢本身呢一生入邊已經放下咗咧，其實佢唔需要去中陰噶咯。唔需要嗱，譬如話我哋舉一個例子，就八仙嶺山房，咁就嗰啲老師咪一路拱啲學生走先嘅。可能佢到最尾佢死亡嗰一刻，佢根本冇諗過對於世間有任何執着，我淨係想救啲學生走先嘅啫。佢都係一路係用一個好強嘅捨己嘅念頭，直至到佢死嗰下斷氣嗰下。咁佢完全冇執着、冇眷戀嘅時候，佢就憑借住一個嘅捨己嘅心，佢咪即刻上天咯。係。咁佢就冇經歷過要話我又要死啦嚇，咁點解會咁嘅咧？即係點解係我啊咁樣？佢唔會經歷呢啲嘅狀態。咁所以我話9成9啦，但係即係真係着咗99.9%，剩翻1% 係甚少人係唔使經歷中陰。因為呢期生命裏邊有好多嘢噶嘛，可能係親情，可能係屋宅，可能係錢財，可能係一啲，可能係真係好雞毛蒜皮嘅嘢。但係有啲人佢嘅價值觀又唔一樣嘅時候，佢都會有一啲嘅眷戀喺度。嗰啲眷戀就令到佢要留喺世間多一陣。咁所以都奉獻各位嘅聽眾咧留意一下啦。有啲人即係以前嘅年代咧都會去諗啊，即係都想睇下殯儀館係即係做成點啊，有啲咩親人嚟拜我啊，有啲咩朋友會嚟啊，定係人在人情在啊，死後之後就咩都唔計啊咁樣。其實冇意思，因為喺度睇完晒成個自己嘅喪禮嘅進行，對於自己未來去處其實係未必有一個好嘅影響，分分鐘係壞嘅影響。咁如果係咁，點解唔早啲放下呢？咁當然可以做嘅，咁啊，梗係盡量去幫嗰個將要離世嘅人呢，早啲去有啲教育。所以呢個咧就翻轉頭就係咧生死教育，即係點解我哋一路都強調就係即係越早做就越好，即係越年輕嘅朋友就應該要更加越早去面對，即係去接觸死亡，因為即係畢竟即係死亡我哋真係唔知會幾時出現啊嘛。而今日即係好多謝阿法恩法師就喺用佛教角度都話翻俾我哋知，就係其實點解我哋所有人都應該要及早預備死亡咧？一來可能為咗自己好，即係為咗你將來死咗之後，你早啲預備，咁你咪早啲放低，咁你咪可以有機會去到呢個善生死咯。但係亦都同時為咗你嘅親人，即係如果你嘅親人早啲接觸嘅話咧，佢早啲預備，我嘅親人原來總有一日就會死嘅，咁佢哋又放低得容易啲啦嘛。咁啊，亦都係幫到佢咧，即係將來佢即係死咗之後，佢唔好話去到解脫啦，即係起碼佢有機會再去到投胎下一世嘅時候咧，都可以去翻一個善道嗰度。冇錯。好，咁啊，就係好多謝阿法恩法師今日嚟同我哋即係分享咗好多關於即係臨終關懷嘅嘢啦。咁我自己又學到好多嘢啦，我相信咧聽眾都學到好多嘢。咁啊，我覺得好唔夠嘅，其實咧，我相信咧，即係唔夠嘅意思係咧，呢個題目實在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咁我哋希望咧，將來咧仲有時間可以再請到阿法恩法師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咧，再同大家講多啲關於佛教嘅一啲死亡嘅議題。好，我哋咧就將來再見。今日嘅節目係咁多，咁我哋咧就祝各位晚安。最後說話，我係法忍法師。喺我死之前，當然希望萬緣放下，一舉鴻名生淨土啦。